Hello，我係 Iris 啊，我中意飲朱古力油，18歲。我見你散發住一種好自信嘅感覺。你有因為我平時做司儀，點開始㗎？故事演講比賽開始嘅幼稚園，到我成家人都有嚟支持我，跟住就中意咗嗰種上台嘅感覺，好正嘅。嚟緊暑假有咩安排啊？我向往翻工。好中意翻工。係啊，有冇啲目標俾自己啊？好多錢就去旅行，我一個月5萬啦。儲5萬啊？係啊。哇！你幾多年出世嘅話08啊。2008年。係啊，我想要嘅生活，冇人哋規範我嘅自由，唔會好似俾人哋話啊你要去讀書，然後我就要去讀書咁樣，我就係一個叛逆者，即係人哋叫我讀書我就唔讀書。最有成就嘅一件事，可能就係識我喺學校考唔到，我認得佢個樣，佢認得我個樣。佢對你嘅印象係咩啊？哇！呢個叻女嚟㗎。